初我其實參加咧係因為我覺得小朋友依家好大壓力啊，喺呢個社會入邊，咁有時都唔識點樣去抒發你嘅情緒啊，同埋情緒呢個 term 都係幾複雜嘅，即係佢點樣去隨時要啱啱你講話如果好嬲要深呼吸，即係可能佢哋依家我哋讀書都唔會話學到呢啲嘢，可能就成日可能叫你哎呀唔好嬲，我哋就將情緒隱藏咗，咁其實我哋情緒係應該識得即係應該係得以去抒發出嚟嘅，都希望小朋友唔好咁大壓力啦，唔好咁辛苦啦，都希望係咯多啲幫下啲小朋友精神健康方面嘅，佢哋會講得出要保護自己，要唔好隨便俾人摸佢，跟住可能會係咪有個電話去求救？佢哋會個心態更加正向咗嘅，正面咗。話有困難嘅時候要用個心攬住自己啊。咁我諗係一啲比較具體啲嘅方法，佢都知道原來唔係淨係愛人哋喎，要愛埋自己。成長型思維係啊，成長型思維。咁我就會再問啦，咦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好叻，我覺得佢都即係好難嘅，好虛嘅呢樣嘢。成長型思維係咩嚟咧？咁佢又即係其實都好深印象，我相信啲老師都花好多時間，即係喺着落喺呢啲term 啊，呢啲唔同嘅一啲嘅成長嘅 super power 入邊，佢都令佢明白，令佢知道同埋更加去運用出嚟，我都好欣賞佢哋。呢啲好正向嘅思維，我覺得佢都應該吸咗落個腦嘅。咁可能未來如果佢遇到困難嘅時候，相信都會運用翻出嚟。